哇！正所謂啊，貴人出門招風雨，咁我諗我唔知算唔算貴人啦。先頭咧喺深圳灣口岸咧，一路去到過海之前咧，都仲係嗱，呢個就係我嘅午餐啦。一個撈麵好有堅持，只有係落少少嘅蠔油啊，唔會有蝦子啊或者豬油嗰啲嘅。咁佢相信裏邊已經係有少少豬油嘅，販毒嗰出嚟嘅門徒。都算咧係我喺無間道之後咧，其中一出最中意嘅電影港產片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早晨，依家朝頭早6:45。咁咧，如果大家有睇我做幾日嘅影片都知道啦，我今日又要去香港嘅。咁慎防有觀眾唔知咧，我再解釋多一次啊。我係上星期4嘅時候咧去美食節啦，灣仔美食節啦。咁咧今日咧係去香港Google 公司開會嘅，今日係星期1嚟嘅。咁中間呢幾日我冇理由香港停留咁耐啊，咁梗係翻咗嚟廣州啊。咁今日咧就再度出發啦，超級大雨，真係好彩啊！即係呢幾日咧廣州都有落雨嘅，但係咧即係咁啱又俾我撞正咯。呢一場雨希望去到香港唔會又黑雨啊！如果係咁就好笑嘅。咁個行程先，哇！真係而家我係買咗7點鐘嘅巴士飛啊，係去到經由深圳灣口岸去到灣仔富豪酒店嘅中旅巴士120蚊人民幣。買喺花園酒店嘅，我屋企就住喺附近，我唔使坐車嚟啊嘛。有好多站嘅，好似迎賓館都有㗎，華夏大酒店都有啦。好多不一一細數啦，海珠廣場都有，即係華夏大酒店啦嚇，有無數次。咁我哋會喺邊度坐車咧？就喺呢度入去咧，一直行轉左又得，喺呢度轉入去都得嘅。我哋就喺呢度入去。我好似好細個嘅時候坐過一次喺呢度花園酒店坐去香港啦。呢度就係花園酒店啦。咁點解咁揀咧？揀呢幾個因素，因為早幾日咧，我喺香港灣仔啊坐中旅巴士啊去修頓球場嗰度咧，咁啊坐翻去深圳灣口岸，真係好爽喎！嗱，我3:3決定走，3:7上車，架車喐啦。咁我以為佢兜好耐嘅咯，又唔係喎。我即係用咗1個鐘頭多少少咧，我已經翻到深圳灣口岸。5點鐘就已經上到去深圳灣口岸，停到嗰架車嗰度啊！咁交關喎，咁感官幾好啊，好過上次環島中廣東真嘅。咁啊，所以今次又試下，因為上次環島中廣東6點半車啊定7點我唔記得咗啦，去到11點幾啊，真係黐近嘅。咁啊，今次試下點咧？都幫觀眾可以試一試，因為早幾日有觀眾留言，佢就問如果要去正佳廣場喺花園酒店落車好啊，定係華夏？咁我就會推薦花園酒店嘅。嗱，點解咧？係因為呢個啦，佢係可以去到天環購物中心，天環即係正佳啦嚇。我每日都有唔同時段嘅，20分鐘就到㗎啦，唔使錢喎。啊，每日有咁多班嘅，咁你就翻時間咯嚇。就算你就唔翻時間咧，喺呢度打車去正佳廣場其實都唔麻煩㗎。當然啦，要視乎實際情況，要睇下你住喺邊個酒店啊，各種因素嘅。我而家去巴士站先，啲雨又好似細咗啲喎，我都唔知啊。總之去到再講啦。嗱，點解我先頭話行外邊都得咧？大家係咪睇見啊？如果行咗入嚟花園酒店，其實你係兜遠咗嘅。你行酒店裏邊都得，兜得仲遠咯。咁啊，如果直接咧先行喺外邊嗰度，一路咁樣行過去咧，都方便嘅。尤其如果你拎住行李嘅話，另外對面就係白雲賓館，對面咧就係環島中港通啊。咁我唔係太推薦嗰款車咯。咁當然啦，會唔會中旅巴士好似環島中港通一樣咧？我唔知道㗎嚇。惡劣都唔出奇嘅噃。咁啊，過到去再講啦嚇。過到去再講，120蚊性價比又高。因為如果我要去南站嘅話，使錢多咗不但止啊，其實時間唔會快得勁多嘅啫。係咪咧？去到咪知咯。呢個地方上車嘅，上車嗰個位咧，賣票嗰個地方咧喺嗰度，佢係有指引嘅。不過可能架車未到咯，太早。就係呢個啦。咁佢係去得到機場嘅喎，大家睇唔睇見？有嗰個飛機嗰個標誌咧，係得晚上係冇班車去機場㗎。大家睇唔睇到？8點唔係6點開始就冇㗎啦。
咁7點係第一班車，咁我係坐第一班車嘅，我嘅車未到嘅。咁啊呢度有個地方等車嘅。咁啊至於隔離咧就係、修緊路嘅建設6馬路咯。所以咧之前有觀眾問我預算都比較充裕，住花園酒店好唔好咧？我就唔係好推薦，因為咧隔離修路。咁啊，但係花園酒店好靚，同埋咧因為修路原因我估嘅咋，佢價錢唔係太貴嘅，而家都係600零蚊，以前冇可能咁嘅價嘅。疫情都好似賣到800幾嘅。廢話少講啦，咁我去到深圳灣口岸先同大家講翻用咗幾耐時間啦嚇。我喺鏡頭正前方，大家睇唔到都係有個站嘅喎，嗰度係我睇到啲字係講去香港國際機場嘅，會唔會我都喺嗰度等車咧？但係唔係咯，因為我見到阿姐姐揸住部機過嚟啦，咁我就唔過去啦，因為人哋都過緊嚟啦，係咪？咁啊唔喺嗰度上車嘅。但係如果去香港國際機場，應該係要嗰度等車，因為你去機場嘅手續係會麻煩好多噶嘛。姐姐到啦，我過去驗飛。巴士都到咗咧，中旅巴士好易型㗎，同埋佢哋咧正規嘅呢啲巴士，佢唔會話攞外邊嗰啲車運你去到深圳灣先，跟住去香港再轉其他車就不是嘅。即使未係呢部車都好啦，落到去香港嗰一段，咁但係咧佢哋係會用翻自己專屬嘅巴士嘅，呢樣有好處，同埋佢哋不設劃位㗎，係啊。咁啊而家佢哋都等緊放閘落嚟咯。同埋如果唔落雨嘅咧，其實你係可以坐住喺呢度咯。13分咁啊，39號位就喺呢度上車又快喎，唔使等半個鐘嗰啲咯喎嚇，睇下得唔得先？哇！正所謂啊，貴人出門招風雨，咁我諗我唔知算唔算貴人啦。先頭咧喺深圳灣口岸咧，一路去到過海之前咧，都仲係冇落雨嘅，乾晒嘅全部都。依家咧大家都睇見啦嚇，哎呦真係交關嘅。咁咧我咧就唔去富豪酒店落車啦，我咧直接去前邊灣仔坐港鐵過去銅鑼灣嗰間酒店先。刺激啊！而家已經黃雨嘅，晏啲會唔會？紅雨黑雨真係冇人知嘅，唉！即係點解我每一次都咁好彩？上一次就話自己揀啫，我可以唔去嘅上一次，但係今一次唔同，今一次係一定要嚟嘅。行啦，我上一次係黑雨啊，唔使開工，好多人，條街冇乜人嘅其實，因為咧個個都要開工啊，條路啊塞車啊，真係攞命啊！灣仔電腦城終於到咗，我哋喺呢度坐一個站咁大把去銅鑼灣站，費事行啊！其實行都差唔多時間嘅啫，倒水一樣啊！終於嚟到呢度咯，哇！倒水咁喎，往呢個方向行去嘅，咁然之後擺低咗行李嘅話，我再食嘢咯。又落雨，出行不便啊！唉，咁我諗住咁嘅。擺低行李先，因為肯定冇咁快可以俾我 check in 嘅。背脊孭住呢個，跟住再過翻去中環食雲吞麵。係，我係好想食雲吞麵嘅，即係睇下靚嘅雲吞麵又係點㗎嘛。咁啊去翻中環嗰邊，咁然之後可以嘅話就再上去大館咯。咁上次冇行到啊嘛。聽天氣預報講咧，就話其實差唔多停雨㗎啦。之前咧好多觀眾都俾咗好多推介我嘅，咁啊多謝大家。先食咗雲吞麵先嚇。但係其實今日咧各方面都算比較順㗎，塞車嗰啲冇辦法㗎啦。好似咁，我去到花園酒店，其實等咗一陣有車咯喎，咁啊開啦，咁啊接其他客人啦，還算可以啊。跟住就去到深圳灣口岸，我都冇講2分鐘，即刻上車，一上車即刻開車，幾爽啊！咁啊就係後面有少少塞車，咁至於落雨呢啲。你怪得邊個咧？又會係咪先？再過埋前邊嗰條天橋，應該就到我嘅酒店㗎啦。咁啊，離地鐵站都幾近嘅，港鐵站咁行過嚟咯。係啊，如果唔落雨就可以坐叮叮車過翻去中環咯。咁落雨冇辦法，只不過嚇，我已經扮起咗入住啦，非常之快。咁
咩問題都冇嘅。咁同埋咧，重點咧就係啲雨咧已經係停咗㗎啦，勉強可以唔使開遮嗰種咯。咁我而家咧就過去中環，咁啊有好多觀眾啊介紹過，話上去中環梗係手扶電梯，今次我一定識㗎啦嚇。往前邊嗰個方向坐叮叮車過去，因為已經見到站頭㗎啦。個車埋緊嚟添啦，咁啊趕唔切見過去嚇，坐到去中。嚟到呢度啦，咁咧都冇錯，嗰個大隻字寫住手扶電梯啦，就喺呢度上去嘅。咁嗰度有幾間雲吞麵店，路名去到威靈頓街，即係上次我食清湯腩嗰度咧。如果冇位就，因為可能真係好多人㗎，冇位就再算咯。呢度仲係中環街市添，幾靚喎！嗰個街市啦，我哋再上多一層，應該冇錯啦嚇。不過咧，如果等陣去到嗰度咧係滿座嘅，其實我可以過翻嚟呢邊食嘢都得㗎喎嚇。就經過呢度中環食街都幾舒服嘅感覺喎。中環食街喎，賣啲蔬菜啊嗰啲咁嘅。呢邊就全部都未開。我計劃咧係兩間嘅，第一間係尖仔記，第二間咧麥奀。咁咧我咧就更想食尖仔記，因為唔係話知麥奀唔好嚇。其實廣州都有，我食過，係真係好好嘅。呢個係冇任何加其他詞語落去啊，定語落去嘅。咁但係重點就係睇下有冇位，因為佢哋話係10點或11點開門，我唔知啊嚇。應該冇位嘅。要嚟到呢度好多人打卡㗎噃，好開心咁嘅噃。我都坐一段啦嚇。我記得咧以前我阿三叔帶我嚟坐過嘅。咁啊，今次終於做翻啦。不過講緊以前都係好多年，所以佢都嚟香港喎。佢而家都喺香港。咁喺呢個扶手電梯啊，係朝頭早就向上嘅，傍晚就向下嘅。好似我上次行嗰次啊，冇乜印象㗎，唔記得晒啦。步驟係好啊。其實咧，隔離就係上次我行過嘅石板街咯。如果全部都冇嘅咁咪，燒鵝都食㗎啦。係啊，冇所謂嘅。但係最好嘅梗係食到雲吞麵啦。唔使行真係幾好啊！觀眾介紹唔錯，咧都係好多遊客嚟呢度打卡嘅，冇錯。呢啲喺內地見唔到，不過重慶好似係有嘅，但係只有重慶係有咯。就係呢兩個位啦，睇下有冇位坐啊！我哋喺呢度行落去，食飽之後再重新上過去，咁咪大館咯。喺呢度落去應該冇錯啦嚇。希望有位啊！山長水遠嚟到好多米芝蓮嘅，哇！該會咯，但係有一個嗱，呢個就係我嘅午餐啦。呢個撈麵好有堅持，只有係落少少嘅蠔油唔會有蝦子啊或者豬油嗰啲嘅。咁佢相信裏邊已經係有少少豬油嘅，好幼啲麵，同埋唔算話乾身到咧，你要不停翻動佢就會黐埋一嚿嗰種嘅。嗱，至少呢個 moment 係未黐啊。咁第二咧就係淨雲吞。咁啊，梗係咁食㗎啦！嗱，嚟呢度咧，好多客人咧都係會叫粒肉丸，其實是不對的。嗰啲咩雙拼嗰啲我就唔中意嘅。同埋人哋正宗嘅係咪唔會有條菜擺喺度嘅咧？韭黃同葱都已經係夠啦。咁啊，同埋仲有碗泥湯，俾我食咗咁多。首先咧，份量真係好多，同埋我好中意佢呢個器皿啊！即係收貴咧係有道理嘅，有啲平價嘅咁我都食過嘅。啲碟崩晒啊！嗰啲咁，呢啲咪有格調咯，有一個碟係透到光嘅。其實細個會用呢啲碟嘅，細個真係照過會透到光。咁至於個麵咧，食到呢個階段咧，其實都仲唔會話乾晒嘅。爽口彈牙嘅，個雲吞啊，佢係金魚味嘅，不過裏邊嗰粒肉咧超大喎，即係唔係食一粒金魚嗰種感覺嘅喎嚇。哇！好大粒，食咗再講啦。遊客係一定會好中意到不得之了。個環境係好有我哋廣東嘅味道啦。
老闆客氣都係非常客，無論對佢嚟講韓國嘅女仔啦，普通話嘅內地遊客啦，又或者我呢啲唔知係睇上唔似香港人嘅廣州人啦，都覺得都係好客氣㗎嚇。乜40蚊都合理嘅呢個價錢，裏面粒蝦好大，裏面擠滿蝦，係完全對得住10蚊一粒呢個價錢，完全對得住。甚至乎即係仲抵過廣州添。好老實講，如果廣州嗰粒蝦嗱，你計翻港紙9蚊嚇，食唔到，一定食唔到。個4粒收40蚊。咁個麵咧就爽口嘅，彈牙嘅，非常爽口彈牙嘅。又唔會話咬唔到嗰種嘅。不過咧，坐我對面嗰個韓國女仔咧，就即係可能佢斯文啊。咁我慢慢咬咗好耐咯。作為如果我係遊客，我都會入嚟呢間啊，講清楚先。我係遊客，我食完都會好開心㗎嚇。就係、其實對面嗰間綠色嗰間咧冇乜人。咁我作為遊客，我都係揾間人多㗎啦，係嘛？都係咁㗎啦。阿小講啊，繼續行。咁我哋差唔多去到大館㗎啦。我知道佢係會有清晰嘅指引嘅。方便嘅咁，同埋好消息就真係而家完全唔需要開遮啦，已經睇到大館啦。不過我估上去應該會好多人㗎，同埋真多遊客㗎嚇，全部都係遊客，開心㗎嚟到，哇好鬼多人喎！點解會咁㗎？上次嚟㗎，黑雨又唔開門啊！佢今日咧就咁多人，行咗再講啦。呢個地方係要影相㗎。好多人喺度影相咯喎！呢個位係以前成日行下邊㗎嘛，今日行咗上嚟上邊，就喺呢度影相，靚嘅，遊客必打卡嘅。哇！好有感覺，怪唔得咁多人咧。你咁開心，我都預告下先嚇。終於氹到我女暑假旅行啦。咁可能因為嗱，我而家拍攝緊嘅係今日星期1嚟嘅，咁可能最快星期5出發咯，最快，再唔係就下星期出發。咁嘅，嚟到啦，終於嚟到啦！檢閱廣場上星期嚟過，上星期中間呢啲 counter 都係冇嘅喎。我哋喺好似係前邊呢度入去買飛嘅，係啦，呢個無間道啊，臥底的生涯展覽，點解咁多人嘅？因咩事咧？我喺呢度啦。咁啊，售票處在呢個地方。我原來咧仲可以用 Klook 呢個 app 咧嚟買飛㗎。咁你可以預先訂咯，就唔使話去到門口，哎呀唔知買唔買到飛咯喎，咁㗎嘛。呢個可以揀呢個時段啦，立即預約咗嚟啦。呢度咧就係大家認唔認得出呢出係咩戲嘅？哇，哥哥添喎！咁嘅展覽咧，呢個一個臥底電影嘅展覽嚟㗎。呢個講緊嘅應該係販毒嗰出嚟嘅《門徒》，都算咧係我喺無間道之後咧其中一出最中意嘅電影港產片。幾乎每個角色咧表現都好好，甚至乎到一啲閒角，即係甚至乎跳樓落街嗰啲閒角咧，又或者嗱呢啲女仔，老豆你教我㗎，嗰個女仔咧表現都好好，真係好難得嘅呢出戲。又或者我個妹唔細啦，呢啲咧係咪？咁我再睇清楚咧，其實佢唔係淨係一出電影嘅喎。譬如右邊呢度咁咧，佢唔係淨係一出門徒呢出電影嘅喎，佢係復刻翻當時嗰啲道具、劇照嗰啲咁樣嘅電器老闆真實身份，哇勁！呢邊咧就唔好意思啦，真係太細個冇睇過，而且當時咧港產片啊，真係實在唔好意思啊！當時咧仲係睇緊老番嘅，冇辦法，真係冇上畫任何正版，所以面前呢啲反而我唔係太熟悉，但係人咧就好熟悉啦，好多演員啊，發哥點會唔知咧？係咪？呢邊咧有好多咧，因為內地已經一來電影院有正版啦，一啲流媒體平台亦都係有正版嘅，咁啊所以咧睇過好多次嘅。仲有呢度喎，哇！影相好喎，嗰位先生等咗我好耐，其實佢唔喺鏡頭裏邊睇到。呢個係應該係一個重案組嘅電話嗰度，
佢係會聽到嗰啲電影裏邊講嘅對白嘅。仲有呢個咧就應該係無間道啦，又係另外一出經典啦，呢都唔需要講。如果講到臥底電影嘅話，你唔講無間道，幾乎都其他都唔需要講啦。有掃台專家森哥啦，係咪？又有泰國人啦喺度販毒啦。其實咧睇完呢出戲咧，我先知原來泰國人係好怕凍嘅。仲有靚仔嘅陳冠希啦，靚仔劉德華啦，大家覺得邊個靚仔啲？呢4個人咧，呢2個依家都仲好靚仔喎，但係呢位咧同埋呢位咧已經殘咗啦。仲有呢個，哇！可以唔好摸啊嚇！即係阿 Sir 跳樓嗰段咧，後來先知原來佢跳樓嗰段咧其實用慢鏡拍嘅，同埋仲有呢個電話添。咁應該唔係真係道具擺喺呢度嘅。哇！黃 Sir 墮樓喎，仲係閒角後來變咗影帝林家棟啦。原來佢個戲裏邊嘅個名係叫林國平嘅，到而家先知。呢邊咧應該係更古早啲嘅，真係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唔好意思，一出都未睇過。大家有睇過邊出咧？係冇嘅，唔好意思。你係估得到係邊出戲啊？我真估唔到㗎嚇，都唔係我睇，我未出世嗰個年代。以前咧對香港嘅認識咧就係從啲電影開始㗎。我先知道原來有公屋啦，原來香港嘅警察咧同內地係唔同啦，甚至乎會有一啲稱呼係完全唔同。雖然大家都係講緊廣州話、廣東話，係咪？係完全唔同嘅。呢個係狄龍啦，呢個發哥啦，呢個應該係知道咩電影啦噃。不過其實我係未睇過，真係遺憾。我哋轉去第二個 location 嗱，如果你係未睇過嘅咧，其實完全唔知道呢啲係什麼東西。嗱，好似呢一個咁，你知唔知佢係咩？一嚿膠咯，係啊，但係其實唔係嘅。你咧係可以企喺對面嗰度咁樣睇過嚟，然之後咧就將隻手伸落去咁喺度敲咯，又敲咪發摩斯密碼。似唔似阿偉仔？梗唔似啦。上邊仲有電影裏邊嘅對白添，咧就做緊交易㗎啦。台面咧就好多美金，咁當然係道具嚟㗎嚇，不是真的，不是就係阿偉仔就係咁樣喺度發緊信號啊。用呢個，不過呢個咧就好似唔係好真實咯，唔多似咯。咁啊係當然道具嚟嘅，你係可以伸得到隻手落去嘅。佢出喺一個唐樓度喎，所以咧好殘好舊嘅，會有上邊嗰啲相咯。伸到落去啦，係啊，偉仔咁都未。最佳拍攝位置應該係被攝影者喺呢邊，跟住拍攝者喺呢邊影過嚟，咁樣先至似阿偉仔嘅。嗱，喺呢度呢一種偷窺嘅感覺，係咪？去嚟咧就呢度啦。咁你係咪可以喺嗰度睇到影相嗰個情景啊？我哋就睇過無間道電影嗰啲場景啦，都做得幾震撼嘅，同埋幾好睇嘅，真係值得嘅，20幾蚊嚇，因為下邊仲有一層。呢度咧就有好多角色啦，呢個係古天樂啦嚇，咁呢個應該係講緊門徒嘅，係咪？隔離應該係呢個係吳彥祖，應該係門徒。咁梁朝偉發哥哥咁咯，咁一零落下邊咧就勁啦，就係一個撞車嘅場景，大家認唔認得到呢個係一個乜嘢撞車場景咧？考下大家，古仔可以同大家講下，其實咧
喺無間道拍攝嘅時候咧，我又聽過一啲有參與電影嘅藝員咧，佢講過嘅呢啲好少喺其他渠道聽得到啊。譬如話無間道拍攝嘅時候咧，喺嗰條街嗰度咧，其實街上面好多人㗎。咁天王巨星行出嚟，封街都唔掂啦。咁劉偉強導演咧最尾係點做咧？就係攞個長焦喺對面影落去，睇住佢行出嚟，咁嗰種偷偷摸摸嘅感覺，即係佢哋啱啱喺裏邊交易完咧行出嚟嗰種感覺咧，應該係梁朝偉嚟嘅嚇，咁樣嚟做。咁所以咧，點解我成日就話因為你拍攝咧係要好真實㗎，你唔可能係封晒條路佢，跟住用 CG 拉布咁樣拉六部唔得，錢使又使得多，之餘咧又唔真實啊嘛。但係劉偉強導演咧係好懂得運用呢啲街頭拍攝嘅技巧，佢可能會用一部 DV 機啊或者長焦啊就完成到一個拍攝效果出得到嚟之餘，亦都係唔需要花費咁大成本，亦都好快收得到工。咁之前咧亦都聽過一個專訪，應該係劉嘉玲小姐講嘅，佢話梁朝偉當時拍《無間道》嘅時候咧，你收工㗎啦，咁佢見到梁朝偉咁早收工翻，點解咁早收工？係啊，拍完我走㗎啦，拍得快嘅，因為佢係啊，唔係佢一路嘢搞掂佢咁就走咯，咁係咪先啊？而家咧我就等緊落喺樓下，嗰度係睇緊喺度審問吳彥祖嗰一場戲啊，悶肚啊！拍電影嗰啲道具啊，軌道嚟嘅喎，係嘛？燈啊，各種嘅喎，我又睇完啦，真係值得嚟睇嘅，尤其咁嘅價錢，你咁啱經過20零蚊睇下。如果你喜歡無間道呢出電影嘅話，或者臥底影片嘅題材嘅話，尤其係無間道，佢係會擺翻好多當時嘅情景出嚟。只要你睇過咧，你都知道講緊乜嘢嘢，每一個場景啊，各種咯。咁我再上樓上行啦，就喺呢度樓上啦。上星期行唔到，今次行埋佢大館啊，前邊嗰度啦。咁上到去咧，據說話仲會睇到啲監倉啊，各種嘅，因為上星期我嚟到又落雨啦，又即係個人都比較疲勞啦，又唔知。你總之各種不適啦，就冇上去睇嘅。其實原來仲可以上，既然有嚟到啦，點解唔上去睇下啫？監獄操場應該係啦，爬到上嚟啦。其實呢度都係一個打卡位嚟嘅，我喺內地啲社交媒體都有聽聞㗎啦。其實都唔係話點解佢呢度可以成為一個打卡位？其實就係有景深㗎嘛。咁隔離有好多當時嘅建築物啦。嗰啲風格建築物還原翻咯。我查到嘅資料係咁啊，我身後邊呢度咧嘅建築物咧就警察所在嘅地方嚟嘅，但係繼續往前行咧就監倉嚟㗎啦。過咗呢度咧就係監倉，咁我哋入去監倉。冇錯，呢度就係監倉。呢度咧就有兩個選項，就一個咧行左邊，咁咧然之後咧喺呢度過去就入翻去睇裏邊監倉嘅。我哋行呢度。冇錯，就喺呢度。哇！呢啲係真係監房嚟㗎。以前咁你入到嚟犯咗事，咁你咪要喺度受教育咯。當時就係咁㗎啦。究竟可以容納到幾多人咧？大家又知唔知？聽講話咧，好似話8個係嘛？梗係冇可能一人一個啦，插極都難度啦。但係你可以睇見對面倉嗰位朋友咯，或者斜對面嗰個連燈都冇㗎喎，你可以繼續上去咯。咁仲有呢個係我呢個就係監倉嚟嘅。以前啲監倉就係咁，統一性與服從性。咁咧統一性就係要着晒一樣嘅衫啦。下邊休息嘅地方啦。係咪真係住到8個㗎？係咪啲社交媒體呃我嘅？點樣企得到8個人咧？你估柬埔寨咩？柬埔寨企16個嘅，有洗手間添，洗手間就梗係要一覽無遺㗎啦。因為點知你收埋做啲咩壞事啊？係咪？洗手間，當年犯咗事嘅犯人喺下邊咁囚禁啦嚇。咁平時咧，基於人道主義有基於咩原因都好啦，你肯定要俾佢放下風嘅。以前呢度咧應該就係放風嘅地方啦。咁你就喺度跑下步啊，走嚟走去啊，放下電啊咁咯，就喺呢度啦。唔係好大啫喎，同埋嗰幅牆咁高，Spiderman 都擒唔到上去啦。
Spiderman 就得，喺呢度都改造過啦。呢啲建築物當時肯定係冇嘅，唔使問佢啦，冇可能嘅。同埋呢度都仲有好多唔同嘅監倉㗎，即係每個區域都唔同嘅。而家有啲嘢變咗餐廳咯，譬如好似呢度咁，呢度係餐廳嚟㗎啦，冇錯，全部變晒高樓大廈。咁啊，馬會做嘅呢個項目係呢度係食，哇果汁，哇嗰個煙嚟收，哇貴啲喎。好，仲有 tapas。我哋睇埋最後嗰個區域，就係位先生行出去嗰度咧。同埋呢個有趣喎，點解要攞嚿石等住嗰張凳嘅咧？同埋係一種藝術裝置嚟嘅喎，因為裏邊都係咁嘅喎。又係一張膠凳咁樣等住嚿石嘅喎，有趣。有冇觀眾知咩原因？藝術啲嘢我唔係好識嘅嘢。呢度都係監倉嚟嘅，咁我唔入去啦嚇。呢度唔需要再入去啦。我哋喺呢度行翻出去。而家呢個時間咧係12點半啦嚇。咁啊，我咧就要1點半，最遲2點鐘翻到去時代廣場嗰邊嘅。咁我會選擇坐港鐵依家，因為咧其實先頭食嗰啲咧唔係太飽嘅。今朝我冇食早餐，淨係飲咗包維他奶，同埋今日晏晝開會唔知開到幾點㗎嚇。咁而家就咁樣，我計劃一路翻去銅鑼灣嗰邊咧，就敏華餐室啊，食個茶餐先。因為先頭咧有觀眾嚟推介，佢話嗰啲沙爹牛丁麵咧好好食嘅，咁咪真係要試下啦嚇。一於咁話出發，而家終於落翻去啦，咁啊落去人行石板街啊，咁啊到真係現真咁啊，冇睇到表飛啊嚇，上嚟嘅時候坐咗轉電梯都好彩嘅，幾舒服嘅我覺得。當然啦，我唔係話一定要去敏華嘅，咁啊如果喺路上見到有啱食嘅、中意食嘅都 OK 嘅，因為唔知開會開到幾點㗎嘛。1點鐘㗎啦，咁啊約咗1點半到2點鐘之間報到嘅。如果我而家食埋嘢，食完嘢，仲又要唞下先，再上去狀態不佳，咁啊唔好啦。不如咁啊，我開完會先至去食。咁啊其實近酒店嗰邊嘅又行翻過去，咁所以經過多方考慮都係等陣先，我開完會先，因為而家又唔係話餓到咁凄涼，係咪？好想試個112起嘅喎。但係而家中午時段咧，餐廳好多人去拍攝，就不是太好。而且咧，而家1點09分啊，食完之後咧，就算2點啱啱好，講得好中眼瞓咁啊抵。仲有呢個午市特惠，睇上去都唔錯。哇，298起啊，咁啊不必啦嚇，不必啦。忍住。行下商場。上次我行過，仲有萬聯波衫展，不過而家應該冇嘅。咁啊，去商場行住等啦。上到嚟廣場呢度又有貓咪展，呢個係卡通㗎嘛？哇！隻貓個樣好惡咁喎，應該唔係睇真貓咪嘅。原來呢個我係未睇過㗎。咁啊，上一次嚟到嘅時候咧，睇萬聯波衫展咧，就係呢度有晒簽名嘅喎，就係呢個位置，我記得就喺嗰度上去寫字樓。終於上到嚟會議室呢度啦，好熱鬧喎！嗱，會咧就開完啦，哇！真係有嘢食嘅喎，有好多嘢食，仲幾豐富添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又參加完個會議啦。咁其實咧上邊咧仲同好多品牌方傾緊，譬如話有啲銀行啊，又或者訂票嘅網絡啊咁。但係咧佢哋都係唔會喺我呢度落廣告嘅，咁啊，所以我都係走先啦嚇。食嘢最緊要啦。咁但係咧最開心嘅咧，亦都見到其他創作者，今次咧就終於有啲見過㗎啦，即係自己係會睇過佢㗎。咁啊當然咧，亦都會有啲創作者係睇過我啲影片啦，好搞笑啦！見到你真人，跟住我又見到你真人啊！嗰啲咧，譬如話，我會見到深圳一個好出名，經常去深圳好出名嘅博主 Data Ma 啦。我今次終於見到佢，以前我成日睇佢片㗎嚇，都幾 nice 嘅個人係。而家天氣又越嚟越差咯喎，又落雨喎，真係搞笑啊！咁我翻酒店先啦。呢度過去嘅，咁啊穿過呢條路係會快啲咯。同埋我今晚應該會嚟呢邊食嘢㗎，
而家唔食住，翻去酒店先。街市嚟喎，4點幾鐘。平時咧好少4點幾鐘喺香港嘅，因為通常呢個時間咧都已經係坐緊巴士翻去廣州㗎啦。咁啊上邊係熟食中心，哇！鵝頸橋鵝頸熟食中心，勁勁！我諗住今晚上去食大排檔，呢邊就斬豬肉咯，賣花嘅咯。哇，行快啲先啦嚇！呢度仲有一個。呢個係法包外賣店喎，但係冇得坐喺裏邊食嘅喎。如果可以，我入去會食咧。講到明冇，好吸引。哇！呢一個咖啡，有個咖啡底啦，全部都係打包嘅，同埋仲有外賣自取。好食啊！呢個係海南雞飯，全部都係拎走嘅。泰來也，咖喱外賣店。因為先頭有觀眾咧介紹咧，我喺銅鑼灣邊食咖喱嘅，好吸引。咁啊唔緊要啦，翻去酒店擺低啲嘢先。我酒店應該喺斜對面嘅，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㗎，不過已經做咗 check in 㗎啦。但係斜對面，大家見唔見到咧？慶宇軒閃燈樓下嗰度咧，就係我住嗰個酒店軒尼詩酒店，係㗎，冇錯，就係叫呢個名㗎啦。咁最好咧就係樓下就係坐叮叮車啊，超正啊嚇！日日坐叮叮車都得啦。上咗嚟房間啦，比我想象中大。不過咧，阿老闆咧就話 upgrade 咗嘅。咁但係咧就係雙床房啊，都唔緊要啦。我都唔記得我自己訂嗰陣係咪雙床房嘅，習慣手勢係咪咧？唔知。呢度會有一個微波爐啊，呢個有趣啊嚇！通常我哋去到酒店好少會見到呢樣嘢嘅。咁啊有個煲水㗎啦，有兩個杯啦，有啲沖咖啡嘅東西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度一個辦公台。咁你話喺香港嗰啲，你話好似大到喺東莞嗰啲，唔可能嘅，你唔能夠咁樣㗎嚇。就係呢度可以望得到下邊軒尼詩道車來車往，睇見對面嗰啲屋咯。咁你話好新嗰啲，新到好似惠州嗰啲咁，亦都係不可能㗎嚇。呢度就係一張床同埋一張床嘅。有個好嘅地方，我中意嘅就係佢張床度咧係有得開燈啦，同埋叉電咯，咁嘅。呢邊咧就係洗手間啦，咁樣嘅喎。Hello，佢係以雲石作為一個裝修嘅。我都查過㗎啦，佢哋咧就近呢1-2年咧就簡單翻新過，但係就唔係嗰種好豪華嘅裝修啊，5星級大酒店啊，不是。同埋仲有呢度係WiFi 嚟嘅，通道啦，門係呢種木門嚟嘅，佢就唔係嗰種咧一入到嚟咧插卡咁樣先通電嗰種，係一入到嚟咧就已經通電㗎啦。呢一樣嘢咁啊，就煙火嗰啲報警啊，全部喺晒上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地板咧佢係用呢種木地板啊，但係唔會有一種極為廉價嘅感覺咯，還好嘅。由於先頭咧唔記得叉電喎，呢啲全部都冇晒電，咁點辦咧？我而家係想落去食嘢，咁唔用佢哋兩個啦，我就攞手機落去拍。我咧就諗住落去買翻先頭嗰個法包食嘅，再買嘢飲。咁啊，因為睇過呢度佢係可以嘅。我咧就買咗一個呢個咖啡，我唔要奶茶。然之後咧仲有呢個招牌越南鵝肝醬法包，咁加埋70蚊港幣。呢度咧仲有好多撈檬啦，價錢咧都其實合理喎。香港翻到廣州咧，其實去大頭蝦都差唔多酒店啦。咁70蚊咁多嘢咧，其實真係抵嘅。首先有咁大支，呢個係咖啡嚟㗎嚇，咖啡嚟嘅。咁成日話支裝唔好，其實香港咧就還好啦嚇，廣州就不必啦。個老婆嚟啊，唔願走啊！飲完呢個好貼近我哋喺馬來西亞飲到嗰啲，已經好貼近啦。即係就係爭咗啲環境咯，係啊。咁你香港冇辦法㗎，係咪先？你係要喺馬來西亞嗰啲環境咯，就係爭到呢一樣啫。睇人哋嗰啲片，成日講我去越南行啊，咁我去咩去？有咩唔好去啊？邊有好嘢食嘅咧？咪係食嚟食去都係呢啲包，食完咧飽晒飽一日啦咁樣，又睇下會唔會飽一日啊嚇？咬開先，我唔打開俾大家睇，唔係喎，打開睇下好喎。
我都想知道佢裏邊有啲乜咁嘅，但好似同我想叫嗰啲唔同嘅啊，唔緊要啦，可能我唔識啫。我見到有豬頸肉咯，後邊呢啲係應該係佢哋叫做嗰啲叫咩肉咧？燒肉啊，好似係咁嘅，同埋大量嘅蔬菜咯，同埋少量嘅呢啲叫做沙律醬啦。另外呢個包咧，大家睇喺呢度啊，佢有搽啲牛油落去嘅，即係佢切開烘嘅時候咧，烘完再搽牛油啊，就唔係咁切開個包質落去走啦你咁，試過就知啦。咁山長水遠嚟到香港開會，就固之然咧，即係嗰啲好老實講啊，啲會可唔可以俾面佢啫？佢又俾面我嘅啫，唔使俾面我啫。即係叫多啲人坐到夠咁就算噶啦。你話真係有品牌商，有啲咩品牌商大家知唔知咧？梗係唔知嘅。K 碌跟住日本壽司元氣。跟住仲有銀行發鈔行其中一間，咁你話即係因為唔係我個頻道唔掂，而係我主要係介紹廣州，因為好難嘅係嘛？有個深圳眼鏡廣告已經好叻嘅，好脆個皮，我邊度好脆，怪唔得要等咁耐啦。我去到嘅時候，前面有先生女士應該係遊客嚟嘅，等緊，因為佢要烘㗎。係啊，同埋咧，我見到嗰個鵝肝醬，而家5點，我今晚8點先食飯。越南人嘅早餐啊，真係咁啊，係咪嘅咧？有冇觀眾知？越南嘅美食咧，老實講，我唔係好吸引得到我。但係咧，越南咧，我其實想去睇下咩？一來嗰邊啲消費物價指數低啊，第二嗰啲建築物咧。係好似廣州，即係尤其係胡志明市，據說啊，甚至乎咧喺嗰邊咧，仲會有好多花都人啦嚇，據說嚇咁嘅。個咖啡幾好啊，真係好貼近我哋喺沙巴飲到嗰啲，而且佢奶多啲。其實我飲咖啡我係中意奶多啲，我唔中意咁多啡。繼續食咧。呢個可以戒開一半，係戒開一半我都夠食啦。咁啊唔係食榴蓮大排筵席，唔搞污糟人嘅地方得㗎。而且老闆都好貼心，擺咗個微波爐喺度，就係俾啲遊客叮下即食麵嘅啫。唔好買個兩餸飯翻嚟食就得㗎。仲有芫茜喺裏邊㗎。今次聚會咧，反而同上次最唔同咧，就係即係見多咗一啲其他嘅博主，即係佢乜我識佢識我陰公。上次嚟咧係完全唔識嘅，即係睇見嗰個好似聽過，但係唔知喺邊。但係今次入到去咧，佢一塊板全部寫晒有咩博主咁啊，有塊牌夾喺心口嘅。咁我望咗幾眼，其實有幾個我都係睇過佢哋啲片嘅，不過可能佢人哋今日冇嚟，又或者係第二場咁解嘅嘢。呢個咖啡球真係好過呢個。至於呢個咧，中間咧有啲酸黃瓜擺咗之後冇咁流嚇。講下我計劃先，我計劃咧係咁嘅。今晚咧，除非佢好大雨，大雨到不似人形，咁我梗係唔出去啦。我會過隔離鵝頸橋嗰度樓上好似有個大排檔嘅，我唔知有冇記錯啊。因為我睇過啲資料，去嗰度食大排檔嚇。咁其實咧，我手頭上咧亦都收藏咗一間，真係名真係唔好開。不過聽講咧，大陸遊客去到咧，講明啊係大陸遊客啊，就唔係好敢去嘅，因為裏邊發生過一啲事情啊，細節真係唔好再講啦嚇，你哋亦都唔好估。其實嗰個就好嘅，個老細又話唱歌跳舞嗰啲咁算啦。咁啊，至於鵝頸橋樓上咧，嗰個熟食中心咧，我一路都想去嘅，今次去試下。咁啊，啤一啤，炒個小炒，梗係食翻啲廣州啊、番禺啊、冇嗰啲咁嘅，呢啲先係風味嚟啊嘛！你嚟到呢度又食腸粉，真係嘥嘢啊，係咪啊？你好食得過廣州都冇用啊！而且應該唔會好食過廣州，唔好意思。好，咁啊，等陣見啦，我繼續食埋佢。